咁咧就拆咗 intercooler 去 turbo 去 intercooler 嗰條風喉試下。冇問題喎，咁即係應該係 turbo 嘅事啦。嗱，我有另一個喺度拆散咗，咁啊研究下先，點解會有咁奇怪嘅情況呢？因為個 turbo 最主要個工作咧係個芯啫，呢個殼嚟嘅啫。嗱，佢而家咧呢邊入風，呢邊出風，咁理論上咧，就算把扇葉唔轉都好啦，唔係應該話後邊冇壓力都好啦，都應該唔阻唔到佢啲風咧咁樣直出直入噶嘛。咁唯一嘅道理咧就係把扇葉直頭 hold 住咗，轉唔到，咁就可能唔夠風出。呢個海變熱反咧，對翻佢先。平時就係咁樣噶。平時咧，當佢一隻車咧就拱埋去，咁啲風咧就閂密，咁就冇 turbo。當佢拉上嚟嘅時候咧，就開 turbo。開 turbo 咧就咁樣，應該呢邊睇先，冇所謂啦。總之喺度就轉，跟住就加壓推啲風出嚟。咁就算佢呢度閂埋咗，咁佢冇動力轉啫，但係都唔會阻，佢都自然應該自然轉到㗎。佢只要自然吸氣，就冇理由會唔夠風㗎嘛，就自然吸氣都夠風㗎嘛。哦，咦？我發覺喺度拱到盡嘅時候咧，會有少少棘嘅。我明啦，呢個咧要校翻低啲啊！我校得太高啊，拱住咗咧，呢度會頂住呢把扇葉轉唔到啊！我 check 下先。咁呢個位咧，通常我都落3口膠噶啦，因為呢個膠片又配唔到，就算配到，其實又係唔係頂到好耐嘅。有啲車10萬公里都唔夠就開始漏，所以呢個位咧，我通常都落3口膠。我好少地方加3口膠嘅，係呢個同埋真空泵，因為呢兩個都捱唔到10萬。加3口膠嘅唔好處咧，就係下次拆嘅時候就會多好多功夫。咁啊又係啦，吹一吹佢，唔好俾啲3口膠入咗去啦。用手轉下佢先，係喎，真係棘住咗喎，轉唔喐㗎喎。睇下咪呢個關佢先。咦？唔關呢個事添喎，點解嘅？
啱喎，可能年份唔同咧，個線葉有唔同喎，原來直頭個線葉轉唔到喎而家，因為呢個 turbo 咧，我食下先，好似13年尾啊，即係13之前同14打後有唔同㗎，跟住呢個嘴都唔同㗎，即係呢個嘴咧，好似13年尾咧開始呢度咧有啲坑嘅。咁但係奇怪喎，個芯咧得一代嘅啫喎，冇分嘅喎。點都好啦，而家拆出嚟睇下先。咦？咁我裝翻原本個芯落咪得咯？橫掂原來漏油都唔關個芯事，漏油係個後嘴問題嘅。會唔會個可變熱反有問題咧？因為我都試過咧，有一部個推保拆出嚟，佢個可變熱反即死咗。而家都係轉唔喐。係喎，而家轉得喐嘅喎，呢個壓撚住咗嘅喎，呢個14打後唔同喎。呢個嗱4A700咧就1213，4A701咧就14。呢個咧就4A701，有乜唔同咧？但係個嘴唔同啦。哦，係喎，呢個弧度大啲喎，係咪咧？擺呢個落去，個弧度唔同喎。搞笑我都唔知添，未試過咁嘅情況，我成日都換嚟換去，換過好多隻㗎咯喎。我呢啲睇部芯拆出嚟，如果冇嘢咧，就裝落第二部車度。係喎，呢個壓住咗㗎喎，一擺落去轉唔喐㗎喎。我度到個分別啦，14年車呢一個深度係差唔多13 mm。12年車11.5啫，唔怪之會壓住咗啦。即係換話講，連呢一個都唔同啦。我攞個閘廠出嚟度下。嗱，而家呢個咧換咗上去，呢個咧係14嘅。10。呢個新嘅。都係10。呢個係原本呢部車嘅2012嘅7.5 mm。好，以後就知道啦，原來係有分嘅。而家咧唯有換翻呢個，因為咧之前以為呢個漏油啦，後尾發覺原來唔係，係個後嘴漏油。呢個應該都冇乜問題嘅。因為咧，如果換，亦都可以咧
換個14呢個就呢個殼落去咧，就要落翻14嘅喉，落翻14嘅 intercooler。咁啊，呢個係化氣刷嚟嘅。咁如果我啊覺得好似換翻個芯簡單啲。哎呀，做漏嘢啊！死蠢啊！咁多碟仔喺度，磁石貼都唔識用，咁阻撚住我。做嘢係咁啊！上帝咧永遠咧唔會咁撚着數益你，千方百計去整鳩估你，但係冇咁撚容易整撚好佢嘅。我識咗上帝40幾年啦，我未覺得佢俾你整蠱咗我40幾年，咁但係佢都俾翻啲回報你嘅，你知有毅力咧，始終佢都會俾翻啲回報你，但係咧佢就唔會咁輕易俾你成功嘅。
呢個膠圈好似咁單薄咁，但我試過唔記得咗落咧，佢係真係流油喎。好，先裝咗呢粒先，而家裝咗呢條後先，好似過癮啲，容易而家咁樣裝容易裝啲，突出嚟向條後嘴。又跌，一拎開隻碟就即刻跌㗎啦。玩撚到你自己。咁咧，你一定要咧唔服輸，唔服氣，咁咧先可以試成功嘅。照佢睇下有冇問題先，有時咧可能個針口咧根本就甩咗出嚟。嗱，套咗呢條喉咧，呢個位就啱㗎啦。但係其實歪少少咧，唔緊要嘅。又轉下佢先，而家轉到啦。順便試下呢個熱粉，拱到最高係咪真係棘嘅先？拱到最高唔會棘嘅喎，應該拱到最高最低都唔會棘嘅喎。點解嗰個會棘嘅咧？其實呢個咧，想用手擰到最高，擰到開始緊啦，咁就得㗎啦。咁個位就啱啦。就咁用手指擰到最高，睇下有冇虛位，冇虛位咁就啱㗎啦。